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樂。今日玩一睇就知 Call 啦，唔係 Call 係唱 Call。咁呢個 server 係乜 server 嚟嘅？哎呀，大隻輕機，係拍片嚟先輕機，唔通連部機都唔中意我？唔講笑啊！咁經過咁耐咧，咁我其實已經玩到都 OK 啦嚇。嚟係咪先？呢個係咪打贏喐場嘅呢個？呢個好似未打贏喐場喎，係咪打贏咗喐場㗎？我都唔知打贏咗喐場嚟㗎呢個。呢個正常就應該打贏咗喐場。睇下先。咁我睇下有啲乜證明係我打贏咗喐場啊！最要揾嘅地方喺呢度已經證明咗咧，我係呢個 server 我有打喐場嗱。我之前喺喐場度打贏咗喐場之後，攞咗呢把大刀啦，睇到口水先。同埋我整咗呢把精金劍啊！精金劍應該勁過呢把大刀係啦。咁佢嘅擊退能力普通，但係呢把一嘢打到咧都唔知隻怪飛咗去邊度，誇張咗啲嘢啦。我而家就試啦。喂，冇嘢，瓜埋啦，亂下就瓜啦！呢把劍勁到係。咁，我見到後邊有嘢事啦，睇下佢埋唔到我身㗎，我揈緊劍嗰陣，我都唔明咩咧。Korea 嗰個人咧，識唔識揸劍？點解係都要咁樣揈啊？攞把劍出嚟，唉。咁好咁而家落去做咩？你好好啲啦，做晒我。好，咁我其實我而家就落去做乜咧？大家可能有少少好奇，做乜咧？你自己慢慢估。咁我陣間先開估，陣間睇我做啲乜事先，就知我想做乜嘅。打住，死啦！阻住晒，跟住死開啲啦！搞掂啦！哎呀，我搞掂啦！好幫手。我呢度亦係就咁放咗，我就咁放手咧，等佢慢慢着街都得㗎。我一個翼。因為係唔怕跌㗎，呢隻翼。呢隻係唔怕跌嘅，咁我做乜時候先係到咁樣呢？睇下先。而家啲甲係咁嘅。嚟做乜？我係喎，睇下仲有冇精金。精完嘅金，我下次要喺屋企有冇金。如果屋企有金嘅話咧，擺個金咧去蒸睇下會唔會變成精金貴10倍。睇下會唔會變色變成粉紅色定紫色呢個？紫紫地粉粉地咁，我都唔知係咩色啊！大家識嘅話，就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見到啲非常之正嘅物品，所以我即刻放低我對翼，唔係放低我對翼，係暫時唔用住對翼，因為我見到生命果實係攞嚟做我金色嘅血㗎。咁頭先呢個係擺咩喎？擺咩啊？係擺呢個冇乜用嘅蜜蜂。都幾有用嘅，睇下先。好啊，大家應該知我想做乜㗎。
掘啊，掘礦啊！嚟呢度掘礦㗎我係一個10世紀嘅礦工，好早已經係一個礦工。我成世人就係喺度掘礦，好慘咧！你快啲笑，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玩緊機，大劑太熱唔得。即係唔可以落得熔岩太耐㗎，落得熔岩太耐死啊！我合到3嚿精金啦，1、2、3。呢度我頭先見到少少精金嘅，喺下底度掘爆死人死都唔會死佢。睇下先。抌啲暫時唔要物體落嚟先，即係暫時唔用物體。例如一樣嘢，邊樣嘢可以擺炸彈去？點解有毒嘅？我先中咗啲咩？我等佢慢慢回血啊！一嘢彈走嚟啊！搞掂個表面，咁而家就係點好咧？我而家就去，哎呀，射中咗先。而家就去一個掘礦區裏面繼續掘礦啦，當然。睇下先。唔係落地獄啊！做乜落地獄？我唔想落地獄。搞掂，落完地獄啦！落完地獄，啲咁多盆水添，大家唔信住。慳返啲拍片嘅時間。陣間俾人叫人，其實我而家係非常之夜，而家係影住個鐘2點30分。聽日先出定立即出啦，我都係立即出好啲，我鍾意立即出，因為我不嬲係咁樣噶，我片係唔會執噶，以後。唔係永遠唔會執㗎，我懶得執我啲片，唔係尿片。我懶得執片咧，所以我就啲片應該會差咗啲工。唉，睇片嘅朋友希望你哋唔會換質啊！我成日喺度掘礦，冇辦法㗎。我Korea都係成日掘礦嗰類遊戲，一嚿乜嚟啊？其實睇下先，又冇嘢喎。等我頭先見到有啲嘢射喎，應該係啊！我最中意打。呢啲雖然有少少危險，但係幾好玩呢啲。死啊！同我鬥槍，搞掂。死啊！搞掂。呢支係我打完浴場攞返嚟嘅武器嚟嘅。頭先應該咦一個位喎。乜料？原來去咁遠咩？我有去咁遠咩？應該冇去咁遠啊！我冇去咁遠喎。係是但，喺呢度有啲咩掘先算啊？應該有好多嘢掘嘅。我見到好多紫色啊，唔掘住。其實我諗緊點解會生塊蜘蛛網出嚟？
但係剪個頭髮先。我都唔知道自己有幾多錢。有幾多錢啊？而家冇錢啊！係。有幾多錢？得5蚊雞咋？等呢個頭幾型仔喎？呢個呢？廢嘅，我唔要呢個頭。有冇其他啊？一個好，太普通。我要啲好啲嘅。我紅紅地黑黑地，完全紅色。係呢隻啊，呢隻幾好。我係咪幾多錢？幾靚仔。佢差咗呢，大家留言啦嚇。喺下低留言度就講我終於發現到隻蜘蛛牙呢，你有跌，做得好 good 啊呢隻。咁而家點呢？係拜拜你。咁而家要返去我個實驗室啊！我嘅實驗室係有少少變咗，因為呢排又玩海島嗰陣玩得太過火，咁點知一時有個炸，我唔想揩到個掣，掉咗個炸彈出街，之後呢，就喺間屋裏邊全係大爆炸爆咗。我而家裝修成個屋有少少變咗。咁個鐵尖又變咗嘅，好明顯係。點解係會變咗呢？個鐵尖，因為呢個鐵尖係非常之勁㗎，合到我想合嘅呢啲物品。正常鐵尖係合唔到嘅，係想同大家講。冇嘢啊！咁我而家去邊呢？哎呀，我而家去邊度呢？咁我而家梗係去，喂，聽機 X 你去廁所啊！我講去廁所。咁我而家拍緊，我哋下先嚟聽機啊！咁我遲啲講返遲啲拍咩先？遲啲會拍10萬個XX 嘅。咁大家估後邊嗰幾個字係咩嚟啊？嚇！同埋記住 at 我朋友啊！如果10萬個 XX 嘅有玩嘅話，大家有睇性少嘅物體，睇就知係乜嚟嘅。10萬個 XX， 好好，都幾好嘅。咁我而家而家都我要呢啲特別嘅用路先整到呢啲精金嘅先。咁我繼續冇停。喂！咁其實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，拜拜。